你熟習下啦，你得㗎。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你？你去咗個字典，我睇唔翻出嚟，我唔記得點做。三下掣，三下掣。三下。我想抱住佢上嚟先。三下個 stick 啊！點搞啊你？啲嘢全部都唔識用。好耐冇用過呢個機。影咗未啫？我想影個日出。未出緊啊！你要等佢升晒上嚟先啊？係。有排等喎。咁早起我就係唔想咁夜落山。月落山，月落山。月啦，你睇啲時刻，你啊咩都要快。你等間上到好多人㗎啦。多唔多咯？唉，行山少人又奇怪。嚇！你之前唔係咁講嘅喎，又話唔緊要啦，我哋個山。次次都有自打嘴巴喎，做咁嘅嘢。梗唔係啦。唔係。咁我放下我條片啦，成日出聲，你出聲啲片就差啦。啲啦。哇！係〜